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Summer Sport 嘅頻道。又係我 Kenny 啊，咁應該都冇乜聽我把聲呢排埋，因為都好似比較忙啲啦。咁啊，都係做啦咁樣。咁今日呢，即係呢個八神嘅降臨啦。咁啊，小弟即係鋪咗，唔係，其實我係拍咗段，跟住叫倉鼠君鋪，冇錯啦。係啦，咁咧就叫阿倉鼠君呢，就幫我鋪咗段銀收啦，即係我開頭打嘅時候啦。咁咧喺度咧就為大家咧奉上即係攻略啦。咁呢一組咧，咁其實咧我一次過出3組啦，今次咁因為其實都冇辦法啦。咁今次呢一種名級咧又係平民攻略唔到嘅名級啦，我覺得，因為真係比較麻煩啲。話難唔難，話易唔易啊？咁真係好睇隊伍嘅能力咯，咁隊伍真係可能真係太平民或者真係唔強嘅話呢，其實真係困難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有翻即係一啲 OK 嘅隊伍呢，咁其實都唔錯嘅，出嚟個即係都算係易打嘅，即係以你發覺打起出嚟嘅時候。咁呢組啦就其實我一次過出3組啦，咁其實即係我希望示範3種唔同嘅打法俾大家睇呢，因為其實真係我諗唔到點樣拍平民啦，呢一個第一城。咁所以呢，就希望呢。一次出3種唔同嘅 type 啊，即係攻擊 type 啊、HP type 啊、平衡 type 都出晒俾大家參考啦。好，咁就咁我揀咗呢組為大家配音啦，咁就都OK 啦。咁咪即係我覺得呢組應該會比較容易啲配啦。即係我唔知啦，即係見仁見智啦。但係我覺得呢組應該會比較容易啲配啦，即係可能暗印，即係可能好多時大家抽咗都冇乜用啦。所以好多人都敗咗喺度啦，咁都算復抽啦，我覺得有啲人。好，咁咧再講隊伍嘅之前啦，咁喺度咧再講一講呢一組嘅打法先。咁如果呢組咧你帶真紅入嚟咧，喺呢個位置咧係十分之容易打嘅。咁你見到啦，開炮嘅時候咧，咁就已經可以處理咗兩隻嘅騎士嘅，咁又會輕鬆好多。咁餘下落嚟咧，剩翻咧咁慢慢打就可以啦，跟住儲翻技。係啦，咁而講翻隊伍配置上面啦，真紅啦，咁其實如果大家有抽梅洛火嘅時候，都應該會抽到啦，都算易抽啦，我覺得。咁呢一個叫乜鬼嘢啊？我唔記咗添，呢個叫乜嘢啊？光屬我呢隻隊長叫摩亞，冇錯啦。咁摩亞咧，我都同樣覺得都係唔算難抽嘅7星啦。即係相比起你講今時今日嗰啲7星啊，咁合作成嘅7星真係易抽好多嘅，好老實係啦。咁即係有啲人冇都冇辦法啦。咁你參考另一組替嘅打法咯。咁另一組就係 HP 啦。咁HP 嗰組就係咩嚟呢？戰神加暗魔啦。咁其實其他嗰啲隊員咧都盡量揀啲比較容易啲擁有嘅隊員啦，咁樣好咁啦。你見到啦，咁其實一路講嘅時候咧，其實我都已經去到第3關㗎。咁亦都係啦，儲完咧真紅嘅時候咧，直接入嚟呢個位置咧，你見到啦，好輕鬆嘅啫，入嚟3炮一次就搞掂晒。咁直接咧即係一炮啦，搞掂晒3隻。咁喺呢度咧，你可以好明顯見到咧，就剩翻2隻騎士咧，就好輕鬆打。咁如果你嘅隊伍咧，真係個強度其實都唔使話太強嘅，唔使話用限定嗰啲，其實唔需要嘅。咁都係平時你抽嗰啲奇重咁嘅已經 O K 嘅啦。咁你見到其實都可以好快咁通關，都十分之輕鬆啦。咁喺呢組咧，咁唯一隻光騎即係呢個光圓桌咧，其實我今日先抽嘅啫。今日抽咗100幾抽啦，120幾好似係。咁啱咧又抽到喎，咁喺度即係練上咗啦。咁亦都示範俾大家睇。入到波神啦，就咁簡單。咁咧其實咧開晒啲炮咧，咁搞掂晒啦。咁其實今次呢隻白神係麻煩在就係你一定要用炮打。如果你唔用炮打咧，其實你真係應該都幾難過關啦。因為呢隻白神咧，佢嗰個技能嘅傷害十分之高啦，普攻又痛啦，咁真係亦都得40回合嘅限制啦。咁所以咧，唯一嘅打法咧通關咧最好嘅咧就真係用炮。咁喺度啦，就喺度一個分享啦，俾大家睇啦。希望即係俾到唔同嘅參考大家啦。喜歡嘅歡迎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啦，同時間都可能啦我哋公會同埋你嘅 fan page 嘅專頁啦。喜歡呢段影片嘅你咧，歡迎撳個 like。咁我哋下一段影片再見，拜拜。